TVB 劇驚人重複，綁架、撩陰腿齊晒呀！嗱，先係佢哋8點半被綁，9點半就輪到佢哋啦。Nicky 同埋海美終於大 show 着法，齊出撩陰腿對付綁匪。但係前晚嗰兩套劇居然都係講綁架，又係講要贖翻5000萬，喺1個鐘頭入面經歷3次綁架 ，heavy 咗啲啫。嗱，好在佢哋都如有神助啊！巨輪嘅阿田憑住牆上面嘅印記就知道藏身地點，神槍秘魯嘅周海媚離奇咁搵到張送貨單，居然寫咗個完整嘅送貨地址啊！連神槍嘅監製都覺得好無奈，話真係咁啱得咁巧啊！嗱，不過都冇子珊咁離奇啊吓，喺會展度遇炸彈，炸到彈起都冇事。前日嗰集又遇到炸彈，今次勁到頭髮都唔亂下，仲要帶晒例牌 pose 啊！